暑假，大家有冇玩得好開心？今日閃星星帶大家闖過 Telling the Time 魔法關卡，睇完寫出正確答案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小廖老師。今集呢係適合低年級嘅小朋友呢學習一下時間嘅。等我嚟同同學一齊溫習一下點樣報時先。首先係 Level 1，首先係 o'clock， 即係長針指住12，即係幾多點？我哋可以咁樣吓 ，It is 幾多 o'clock？ 例子就係，例如7點正，我哋可以話 It is 7 o'clock。跟住到半點啦，即係 half past， 長針呢係會指住6嘅，我哋可以咁寫啊 ，It is half past 幾多點呢？例子7點半，我哋可以寫成 It is half past 7。俾個閃星星大貼士你下 ，half past 後邊呢永遠都係跟住幾多點嘅噃，我哋唔會寫喺前邊噶。例如7點半、7點，我哋會寫喺後邊 half past 7。好啦，跟住再深少少咯，我哋嚟到 level 2。我知道呢好多同學呢都唔明咩叫 quarter 嘅，其實 quarter 呢即係1/4咁解。咁1個小時呢就有60分鐘。好似一個蛋糕分俾4個小朋友咁，即係話呢一份呢就有15分鐘啦，即係話一個 quarter 呢係15分鐘嘅。過咗15分鐘呢，長針呢係會指住3㗎，咁我哋可以咁寫啊 ，It is a quarter past 幾多點呢？例如8點15分，我哋就會寫成 It is a quarter past 8。跟住落嚟，仲差15分鐘就到下一個點數。即係呢長針指住9嘅，我哋可以咁寫 It is a quarter to 幾多點呢？例如8點45分 It is a quarter to 9， 即係話仲有15分鐘就嚟到9點㗎啦。再嚟俾一個重大嘅 tips 你下，見到 to 嘅話呢，我哋呢個點數係要加1嘅，即係好似頭先咁啦。例如8點45分，我哋要話 a quarter to 9， 而唔係 a quarter to 8嘅喎。跟住呢嚟到 level 3， 其實 level 3係一個簡化版嚟嘅，其實直接呢將你睇到嘅點數呢用英文字母嚟代替。例如第一個英文字母係 1。第二個英文字母係 17， 1點17分，你直接講 1:17咁就可以啦。俾個例子添，2點50分，我哋就會話 It is 2:50。跟住呢，俾個小測試大家啊，大家睇咗個題目，一路溫，我一路解俾你聽，一路學下。第一題係咩呢？ What time is it? 10 o'clock?12 o'clock 定係5 o'clock 呢？係10 o'clock 啊，同學答得啱唔啱呢？短針指住10，長針指住12，係10點咁解。好，跟住落嚟又找一找個答案。係4 o'clock 4點鐘啊。下一題啦。係8 o'clock 8點正。下一題。答案係1 o'clock 1點正。好，呢題有少少難，睇清楚。Half past 6， 同學答得啱唔啱啊？記唔記得6點半個6字呢係要擺喺後邊，6擺喺後邊啦。好，再一題。答案係 half past 12， 12點半，12要擺喺後邊。下一題。係 a quarter past 12， 12點搭3 ，a quarter 即係15分鐘咁解。好，又到另一題啦。
呢題唔知難唔難到你呢？係 a quarter to 10，仲有15分鐘就到10點啦。好，再嚟一題。兩支針搭埋一齊就係 12 o'clock， 12點正啦。下一題係8點10分 8:10。頭先 Level 1大家答成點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嚟挑戰 Level 2啦。好，睇下個時間，跟住下邊揀返個選項，係 8:05 8點05分啊。再嚟一題，係 11:30 11點半。呢題又點呢？係 5:50 5點50分。再一題，係 a quarter to 8， 仲有15分鐘到8點。跟住落嚟係 10:45 10時45分。揾到未呢？係 2:30 2點半。相信你已經找到啦，係 7:25 7時25分。再一題，係 a quarter past 1， 唔好撈亂 a quarter to 1喎。Congratulations， 恭喜晒大家啊！趁暑假呢，大家都溫習多啲，睇下有啲乜嘢唔識嘅嘢，重新溫習喎。好啦，多謝你都係睇到最後，記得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係小廖老師，下次喺閃星星再見你。如果你有啲乜嘢想學嘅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嘅。拜拜。